Hello，今日係就想同大家玩個 Minecraft。咁我咧就係諗住玩呢個嘅 Minecraft 一個生存啦。所以同 Minecraft 嚟嘅。呢個 Hello 啊 ，Hello，我係 March 啊。我係好多個，睇唔到。我加入你啦，加入你啦。好啊，我開個生存嚟玩啦。就開個名叫做生存啦。唔係我嗰啲存。咩寫錯？生存 ，OK， 呢個嘅創造世界難度啊，應該係最難嘅。No no no，一格夠啦。OK， 我自己好一格。有啦。好輕機啊！你要入嚟啦。係啊。我去砍樹先啊！哎，有羊，我去打咗羊先。你去砍樹先啦。我打完。好，咁我呢邊都有隻白羊，兩隻添，三隻。我有一個。要互相幫助，記住記住。頭先大家見到嗰隻牛突然間。啲羊啊，都係一個羊好輕機上Sorry。睇到嘛？我冇咗樹嘅。而家嚟砍樹，我得兩個羊毛嘅。我都有兩個。咁即係大家都爭一個就得啦。咁今日嘅目的係要做啲乜嘢呢？就係起好一間地下室。地下室，我哋住地下室啊。咁我砍完樹之後就翻嚟啦。如果有趣事嘅話，就會同大家分享。咁唔知嗰時嗰邊會唔會 cut 啦？因為我想俾大家睇砍樹咁有隻豬仔啊！等你長大我就殺死你啦！好狠心去收集種子。咁你收集完種子，好，你 cut 咁係啊，我 cut 一。係咯，我都 cut。我砍完樹，係，我咧就啱啱見到呢隻細嘅白馬，好得意啊，好得意啊。阿羊仔啊，羊仔乖乖聽，我殺死你啦！我又咪走咁我啦。頭先睇嗰時咧，就咧頭先摩羯就同我講佢發現有一隻好可愛嘅白仔馬仔。就係呢個啦，好可愛啊！千祈唔好殺佢，等佢長大咗之後，嗰邊有啲光。呢個有啲問題㗎。呀，我有熟羊肉。要熟嘅點解？啊，唔係熟羊肉，生羊肉。我都有生啦。但係我而家一個肌肉值都冇。死！仲你啊，豬仔！你開始個地下室啦。Yes。我要收集食物啊，因為我肌肉值仲多，仲係滿嘅。啊！你隻細豬仔，我唔會受你絕對，因為你唔會跌任何嘢，經驗都唔會跌。啊！啦！整個石稿啊！兩個。OK。跟住睇。而家繼續收集公司。你整個木槽啊！我要去種嘢。呢度有河流。好，整咗。出面好嘈啊！嗰邊，呢邊。哎呀，真煩到呢！我都唔知點解我掘咁多，我得2個種子啫嘛。係咯。嗰邊有沙漠啊！呢邊有沙漠。我要掘啲沙先。
咦？呢個係咩意思咧？其實冇事。我個邊見到一啲高山啊！啊，繼續。有人。我哋兩個可以整張床啊！有4個羊毛。加啲木先，啲肉有啲唔係。你個點解要喐嚟喐去嘅？俾大家睇下我整個石鏟。我哋食物問題嚴重不足。哎呀，做乜起出嚟咧？我傻傻地嘅，係咩啊？OK，我拎住啲唔會起出，咁我就拎手。Hello， 我要翻去燒我啲嘢食啦。用咩燒咧？拜拜。2、3、4，這個嗎？落木材啦。殺身上所有嘢都係唔夠。種棵樹。Let me see。今日嘅目標係要做啲乜嘢？我今日嘅目標係要去打獵。我哋而家我咧就諗住今日收集一啲材料。係啊，我要錢嘅。而家就喺度剔剔剔啦。嗰邊好多嘢喎，其實你睇到直接跑過去。我啱啱發現一樣好新奇嘅事啊！就係咧，我喺度整地嗰陣時咧，就見到有一隻豬啦，同一隻羊嘅。之後咧，佢哋突然自己消失咗喎，竟然。唔係啩？你錯覺啊！冇錯覺啊！我睇得真真實實。真係真實。好，而家就出啦！有咩大事件發生？我一定咁啊，我都唔知會唔會打戰喎。我會啊！你會㗎？等陣我睇你都得。點解嘅？我同你啱啱傾嗰啲嘢就唔可以嚟啦。好大。就嚟夜晚啦喎！我整張床先得。沙漠嘅高處，望到冇乜嘢。我從高處見到你跳落嚟。我翻我哋嘅地。隻馬長大咗啦！各位請看，咦，真係長大咗！噔噔噔噔，你咪諗住殺佢啊嘛？我殺佢啊！用石劍打我，你咪傻咗啊！我係攞咗手，攞走啲嘢，攞走用路啲嘢。點解嘅？好黑啊！夜晚呢度都唔得㗎。我整張床先。我都整張。你整到咩？整到啊！發咗好多隻。咁黑嘅，我諗上要掘一格嘅。做咩喺度食緊嘢？東坡谷，唔記得自己拎住咗份羊扒，整張牆喺度，嘿呀，sleep，快啲睡啦，快啲瞓覺，嘟嘟嘟嘟嘟嘟，我就瞓緊覺。你先撳咗幾下床先，你都好夜。而家要去邊呢？今日我近樹。哇！啲骷髏塔啊！我未整個劍得。喂，整翻木劍先。好啦，我哋嚟殺怪啦！清理怪物啊嘛，你哋叫做。咦？冇嘢嘅，周圍。
有隻苦力拍，收動起嚟就會爆炸。冇！佢爆炸！哇！炸飛咗我啊！見到嘛？我都睇到。佢幫你收集泥土。但係呢個地真係好唔平穩咯，我要補地啊！你去做其他嘢啦。我攞晒啲泥。我有26個泥土，自己整地落到嘅。有蜘蛛，我要去挑戰佢。往上爬啲啲。有骷髏。打佢，唔使打佢啦，其實喺海啊。呢唔叫海，呢啲叫做河床。就你死啦！快死！咁你返屋企咯，我呢個地整唔好啊。要連擊佢啊嘛，至少俾佢擊飛。Oh sorry。好多冇錄到，我都係錄玩其他遊戲啦，我係靠唔好，咁今日條片就差唔多到呢邊啦。咁如果中意我嘅頻道就撳訂閱，如果就 like 我嘅like 我啲條片啦，拜拜。